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咁咧，我係以撒家嘅有為。咁啊，我同以撒家咧就一行25位弟兄姊妹咧，就喺上個月嘅復活節嘅期間咧，就去到障礙家園去參與短宣啦。咁啊，喺我出發之前咧，其實都好忙碌嘅工作。咁啊，佔據咗我生活可能大部分嘅時間啦。咁啊，我自己發現咧，自己嘅讀經啊、靈修啊、祈禱啊，同埋同主相交嘅時間咧，係好唔足夠嘅。所以咧，我內心裏邊咧，其實係好想咧喺假期裏邊咧係可以安靜落嚟去放鬆自己，同埋有個同主咧好親密嘅時間。咁啊，不過咧以撒家就喺呢個時候咧就發起咗呢一次嘅短宣。咁啊，聽到之後咧，其實心裏邊都好掙扎嘅，係啦。咁但係現實咧就往往係冇得選擇，因為我太太就係其中一個發起人，係啦。咁就再加上咧，其實我一直信主以嚟咧都未參加過短宣嘅。咁啊，呢次係我第一次去參加，咁我好想咧藉住呢個機會咧去體驗乜嘢係短宣。咁啊，喺障礙家園呢4日裏邊咧，啱啱大家都見到好多嘅畫面，咁啊裏邊都有好多故事，好多觸動人嘅一啲片段啦。咁其中一個片段最震撼我嘅咧，就係大家嘅右手邊右上角呢一幅。咁啊係我哋咧同家人咧，佢哋一齊去敬拜嘅時候咧，我睇到一個畫面，我影低咗。咁啊，大家見到咧就係藍色衫嗰位咧，就嗰位弟兄咧，見到佢嘅身形都有啲大隻啊，係嘛？咁其實咧佢係一位咧係以前犯過事，但係而家已經改過自身嘅更新人士。咁啊，大家可以睇到佢嘅背脊咧都滲透住少少光湖嘅味道，係嘛？係啦。咁另一位坐喺度黃色衫嘅弟兄咧，就係一位殘障嘅人士啦。咁基本上成個敬拜其實佢都冇乜能力去自己去參與。咁啊，我哋唱詩歌嘅時候咧，其實佢只能夠發出一啲單音咁嘅單音，係啦。咁但係我哋見到嘅就係嗰位弟兄用佢堅定而溫柔嘅雙手係去捉緊咧嗰位軟弱無力嘅弟兄嘅手。咁啊，見到呢個畫面咧，其實就我好感動，係啦，啲眼淚咧就好唔自然咁流落嚟啦。咁啊，好似水龍頭咁樣，想不停扭緊佢唔好流，係啦。不過咧就佢仍然都係流水，係啦。咁啊，我估唔到咧，我自己咧可以喺一個即係被稱為一個被社會係稱為邊緣嘅一個地方，係見到咧一個好純粹嘅愛啊！呢個咧就係基督嘅愛咯。神咧亦都藉住呢個畫面咧，係俾我睇到咧，其實即係好似我外表好似睇落去好健全，有侍奉啦，亦都有小組生活啦，喺人嘅面前會祈禱，亦都係愛老婆嘅。但係我個靈魂咧，其實就好似嗰位黃色衫嘅弟兄一樣，係軟弱，係不足嘅。但係咧，主咧就未曾咧放過手，佢咧係始終咁樣緊握住我哋去到天父嘅面前。呢一刻咧，我就知道咧神嘅道咧，同埋佢嘅愛咧，就唔單止係喺聖經裏邊或者詩歌上面嘅句子咯，而係咧好真實咁係呈現喺我嘅面前。呢份嘅衝擊咧，亦都係打破咗我對於敬拜嘅一啲認知嘅。可能我一直以嚟敬拜咧都係係自己個人嘅敬拜，係啦，去可能同大家一齊去喺神嘅面前去一齊同心追求一種感動啦，或者去獻上自己嘅讚美啦。但係估唔到原來敬拜係可以係
咁樣嘅，咁樣一個畫面，就係一個改過自新嘅人，同埋一個咧身體殘缺嘅人，佢哋彼此嘅喺殘缺之中咧，係一齊嚟到主嘅面前。原本咧一對咧緊握住拳頭嘅手，一對咧係軟弱無力、係舉唔起嘅手，竟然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邊咧，佢哋可以一齊嚟到去敬拜主。咁所以真係令人咧不其然咁去讚歎啊！即係福音嘅大能同埋神嘅國度咧，係即係啱啱好似詩歌所講，就係何等嘅奇妙同何等嘅榮耀咯。咁啊，另外咧就係喺障礙家園裏邊咧，咁啊宣教嘅團隊咧都要每日去照顧呢啲嘅背景複雜啦，同埋生活係好唔容易嘅人啦。咁更加係大挑戰嘅咧，就係佢哋始終係堅持係自給自足嘅，唔依靠咧，唔領取政府任何嘅補助同埋津貼啦。咁可以咧用佢哋自己嘅理念同埋方式咧去經營呢一頭家呢個家園。但係換嚟嘅咧，佢哋要面對嘅就係當然係資金嘅問題啦、地方嘅問題啦。但係我睇到佢哋嘅團隊咧，唔係愁雲慘霧嘅，而係好有喜樂同埋信心。呢一種嘅喜樂咧，我睇到唔係靠環境咧係去帶嚟嘅，而係佢哋深知道咧自己係與主同工，係必定有主嘅帶領嘅。咁亦都令我反思到咧自己嘅工作裏邊咧，好似成日都因為壓力啦，或者係一啲困難咧，就失去咗喜樂。咁但係宣教士佢哋咧，就喺百般嘅試煉當中咧，佢哋仍然係信靠主啦，而且係能夠活出咧嗰種榮光。咁啊，呢個亦都係令到我係要去深思同埋去學習嘅一個地方。呢一次嘅短宣咧，係令我親身咁經歷到咧神嘅道，同埋學習咧係用最純粹嘅愛咧去服侍人。喺人哋嘅身上咧，我見到神嘅供應同埋恩典，亦都咧俾着我自己有好多嘅反思。咁所以就要感謝阿偉成促成呢次嘅短宣啦，亦都感謝我嘅組員咧係合作一齊去付出啦。亦都要多謝咧阿孔牧師同埋師母同埋佢哋宣教嘅團隊嘅接待，同埋喺分享當中俾我哋嘅祝福啦。咁亦都祝福咧障礙家園可以解決到佢哋嘅目前嘅問題啦，同埋有主嘅祝福引領繼續嚟到去前行，將一切嘅榮耀同頌讚都歸於天上嘅父。Amen。